好啊，又到黑點名槍分享嘅時候啊，咁今日咧就分享一支咧就台灣製出嘅 SR2M。咁支槍咧就女生係啦，咁有分黑色版同埋啡色版。咁啡色咧就係體現啲喺呢啲件度係啡色嘅。咁接托啦，個棍又係接嘅。彈夾鋁夾啦，咁show 支槍俾大家望望先。好，大家睇到支槍啦，我就覺得都幾輕嘅呢支槍。如果我打 CQB 嘅話咧，係一個唔錯嘅選擇。係啊，呢邊咧就控制佢嗰個連發同埋單發啦。咁呢邊咧就係安全掣啦咁樣。係啊，就喺呢度。係啦，托咧就係咁樣接嘅，呢度撳一撳反落嚟，咁都係咁樣啦。咁但係呢度咧，你用嗰陣時咧就要稍微咧，呢度要咁樣輕輕咁拉後，咁你先可以將佢嗰個托咧縮翻入去後入邊嘅，咁樣 lock 住嘅。OK，咁呢個柄咧就呢度揭佢，呢個蓋揭佢，咁佢就可以褪翻去啦，咁樣咯。一支幾搞笑嘅衝鋒小手槍。咁而家試槍啦，咁就試單發。佢呢度有個好特別嘅掣嘅，你要撳佢先，咁佢先可以射到嘢嘅。而家試連發啦。好啦，打晒啦。有興趣嘅朋友咧，就可以揾我預訂啦。咁我哋下次再見，拜拜。